哇，做嘢做到腰酸骨痛，等我撳個掣回一回血先。哇，點解我去咗泰國嘅？呢個師傅手勢唔錯喎。大家係咪都好羨慕我將屋企變成5星級的 SPA 呢？話說我同我屋企人都係骨精嚟㗎，但係自從我送咗呢一部 Osiem 嘅梳化天后俾佢哋之後，佢哋就講少咗好多呢度痛嗰度痛要出去按摩啦。我細個咧已經好想屋企有一部按摩椅㗎啦，但係再望下屋企仲逼過金鐘站，根本就放唔落一張傳統嘅按摩椅。其實咧我屋企一啲都唔大嘅，但係呢一張梳化天后咧仲細過我之前嗰張梳化，體積完全唔佔空間，絕對適合小型屋戶。零靠牆嘅設計，平時仲可以當埋梳化添。最正係佢非常之有科技感，連接佢哋嘅 Osiem Wellbeing App， 拍一拍仲可以用 NFC 快速連接，就算老人家都識。呢個 app 有咩用？就係可以度身訂做一套屬於自己嘅按摩方案。去到最盡咧，幾乎係平躺咁滯，仲有個小腿氣囊包住我成隻小腿，等我隻腳冇咁水腫。佢背脊個滾輪咧，仲好似識得追蹤我啲痛症咁樣，狂攻我個肩周炎位啊！老人家咧就最怕唔襟污糟噶啦，所以我特登揀咗呢一個深啡色嘅 PVC 皮革，平時都可以揾布抹下，非常容易打理。係咪覺得超吸引呢？如果你都想孝敬下屋企人，呢份真係最好嘅禮物啦！2個座位月供只係幾百蚊起咋，快啲去佢哋嘅網站嗰度了解下啦！